Hello，大家好啊！踏入秋天，天氣又乾燥，好容易就會有咳㗎喇，所以我哋就要未病先防。我今日介紹大家飲印度椰子湯。呢個湯除咗可以有止咳潤肺、滋陰補腎，仲可以有清熱嘅功效。同大家講下材料先啦。咁我哋呢個椰子湯就用咗印度椰子，我呢個就喺超級市場買嘅，20幾蚊到咯。另外粟米一條，陣間就要切開佢嘅。另外紅蘿蔔，我哋唔需要用晒成條，用一半就夠噶啦。另外合掌瓜佢有豐富嘅膠原蛋白，都幾好噶。陣間就要去核同埋切件咯。至於材料方面，就有合掌瓜1個、紅蘿蔔半條、粟米1條、印度椰子1個，另外1湯匙南北杏同埋1個蜜棗。唔用蜜棗可以用椰棗代替嘅。另外我仲加咗半斤瘦肉，洗乾淨之後切件，飛水，凍水落鑊，再加啲紹興酒，可以去咗啲騷味。如果大家喺外國買唔到新鮮肉，可以買急凍肉，咁同樣地可以加啲紹興酒，去咗嗰啲雪味，煲起嚟啲湯好飲好多㗎。好啦，啲水滾咗一陣之後撈返起身，再用清水沖一沖，就可以準備一間煲湯㗎啦。好啦，啲瘦肉擺埋一邊先，我哋處理埋印度椰子。印度椰子買返嚟就清洗咗之後，揾個刷或者紗布輕輕擦一擦佢，洗乾淨表面，因為都驚佢運送途中有啲塵啊污糟咁樣。好啦，我洗完再同大家講啊。好啦，洗完印度椰子，呢個時候我哋就要切片，咁就輕輕用個底部輕輕咁樣切落去，一開二，就要留意睇下有冇發毛，如果有發毛就唔要得噶啦，就要拎去換噶啦。好在呢個都幾靚。之後輕輕用清水沖一沖洗，陣間可以切片噶啦。跟住之後輕輕用個刀慢慢切片，我就中意切得厚厚地，食起嚟都好味啲。好啦，陣間切完再同大家講啊。粟米洗乾淨之後就切開一件件，我就中意切開細件啲，食起嚟容易啲。咁粟米除咗有豐富嘅纖維之外，仲可以預防感冒。我哋煲湯不妨都可以加啲粟米。紅蘿蔔我今次就用一半，紅蘿蔔可以有健脾胃嘅作用，煲湯不妨都可以加啲。咁去皮之後就將佢切件，咁切開幾嚿之後再切開細細件就得㗎啦。合掌瓜洗乾淨之後，我哋就將佢切咗個定先，之後去皮，一開四，再要去埋裏邊嗰個核，之後切開細細件就可以煲湯㗎啦。好啦，準備好材料，而家煲湯啦。我準備咗2公升半嘅水，咁水滾咗，我哋將啲材料放晒落去煲，記住落埋瘦肉一齊煲喎。之後大火滾起，再轉中細火煲佢個半鐘。煲好咗之後，加啲鹽就飲得㗎啦。印度椰子潤肺湯，希望大家會喜歡我今日為大家提供呢款有益嘅湯水啊！同大家講一講呢款湯嘅益處啊，可以有止咳潤肺、滋陰補腎、清熱嘅功效。另外仲可以健脾胃，提供豐富膠原蛋白，可以美肌潤膚。另外仲有豐富嘅纖維，可以預防感冒。等我試下啖湯先，聞起嚟都有好大陣嗰啲椰子味，
唔錯，好甜，好香椰子味，好多椰油。如果喜歡呢個湯水，可以撳讚好，儲存咗影片先，咁下次煲湯又多個選擇啦。另外，歡迎訂閱我嘅免費頻道，我下次一有新嘅影片，立即通知大家。